反映佢對屋企嘅渴望同埋內心嘅平靜咁樣呢度。咁我哋 paste。呢度有咩 effect 咧？咁因為佢變一個圈圈喎，咁我哋就要改翻佢，可能係 none 冇啦，冇呢個 curve 嘅效果。咁我可以咧改個 style 嘅，可能係有個 outline 嘅出邊。咁但係因為呢個中文咧，咁就好似散光咁樣睇緊啲嘢。英文可能就效果好啲啦。咁呢個咧淨係有個影，跟住中間空心，咁亦都係睇得唔清楚。咁你可以試下邊個效果比較好啲。逐個係 click 入去，咁其實全部咧發現有影呢啲，對於一段文字仲有係中文嚟講咧，都好似唔係咁清楚。我哋都係咧乜都唔搞啦，咁就可以咧去試一試個效果。然之後咧去個好處係隨時可以咧 click 完之後你就睇到個轉變嘅。咁我哋初步可能梵高嘅博物館咧就介紹咗呢幾個作品先啦。咁我哋跟住點樣係去 share 咧，或者係assign俾同學仔啊其他人咧？咁右上角你會見到 assign， 咁你就可以 share 附一條 link， 可以直接撳 share。咁你撳個 share 咧，佢就會有一個叫 copy link。咁 copy 咗咧，你 paste 去 Safari 啊 Chrome 嗰啲咁就 OK， 或者你可以 download。咁 download 咧，佢就可以揀呢啲 PDF 去 suggest 嘅一啲下邊呢一啲相啊 video 啊，咁你就可以揀下啦。咁我哋譬如試下 share copy link， 佢可以咧淨係俾你自己 access 啦，唔係任何人咧都可以 access 到，或者你呢個 allow will access， 咁就可以俾多啲人都睇到啦。咁我而家咧去 Safari， 咁我可以 paste and go 啦，咁佢就會係入咗呢一個頭先嘅嗰個界面噶啦。咁我咧可能撳 pre 右上角呢個 present， 我要 full screen 整個熒幕嘅，跟住再撳下邊，咁我就可以 present 到左下角咧有個頁數有10頁嘅，總共而家係第一頁，跟住你可以去第二頁，再去第3頁，一路咁樣去 click 翻左上角嘅交叉，咁就可以出翻去噶啦。好，咁個簡報就大概係講到呢度，咁所以大家可以好咁樣用你左邊呢個 column 咧，咁除咗你可以 upload 咧去一啲相啊、畫作啊、改佢呢啲啦，咁仲可以咧 click 入去入邊文字呢度咧，亦都喺上邊去改佢嘅大細啊、佢個 font 啊，同埋佢個 effect 啊，咁好多都係改嘅。亦都可以喺左邊咧即刻影相，即刻加入佢都得嘅。跟住我哋講下咧比較新嘅功能咧。我哋即刻係左上角，咁佢就有一個叫 Canva AI。Canva AI 咧，佢可以幫你咧係將埋一個 image 啦，去整一啲曲啦，去整一個條片啦。咁我哋今次就唔講唔到全部，咁我哋淨係講咧去 create image。咁我哋其中咧，我哋學校有一級咧做嘅飲食文化就會係嘗試將佢畫過嘅畫作咧加入一啲嘅圖片或者啲相度，或者係一啲嘅場地度。咁我今次就攞嚟做個例子啦。咁譬如咧，我就想將一啲食物係加入一間餐廳咁啊。咁我試下呢度打餐廳嘅圖啦。禁止加佢睇下啦。可會出咗啲乜嘢咧？依家會係好似
好似啲模型咁啊，或者一個畫嘅餐廳啊。你咁多我輸入嘅 prompt 真係唔夠詳盡喎，可能我今次再詳盡少少係咩餐廳啊？咖啡店、茶餐廳、茶樓入邊有冇嘢㗎？咁我不如試下。咁今次咧講清楚啲，譬如茶餐廳，咁佢就真實少少啦。真係咧，有個即係室內嘅感覺，就唔係頭先啲平面圖或者啲畫，好明顯嘅一啲嘅漫畫咁啦。咁譬如我今次就再講。揀個 style 個風格係點咧？我個風格可能要 smart，咁就 jam 出嚟。咁佢就要需要少少時間，你就見到呢度右邊有 smart 呢個 style 啦。咁我圖個 size 係16:9，咁可以轉嘅啲。咁你會見到啊，有幾幅，邊幅係最清楚啦？呢一個似乎都幾好喎。譬如呢個全部係煙嚟嘅，你都見唔到佢入邊係咩嘢飲。呢個有塊檸檬咁，似啲熱檸茶啦。右邊似熱奶茶，咁我好啦，我就要呢個啦。飛入去之後，Open in Editor，咁我就去改一改，去加入一啲嘢啦。咁其實咧，你係可以有呢一堆唔同嘅 filter 啦，咁我將佢改做唔同嘅效果。咁你睇下邊個係最適合嘅，你最鍾意嘅。咁我乜都唔搞先啦。我想加入一個學生嘅畫作 folders，我想加入佢哋畫嘅一個作品，譬如就係呢個。咁呢個咧，呢個圖好多嘢喎。我淨係想要中間某啲嘢食咁喎，咁我就可以
即係